大家好，我叫做馬子傑，我嚟自都會小學教學，我今年11歲。今日我會介紹一個關於太空嘅種植艙，我會展示大家俾你睇㗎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做一個種植艙，呢個就係我哋嘅艙啦，自己整嘅。呢個係為咗未來點樣種植咯喺太空，而且可以種喺太空住。首先我入咗呢個門，呢個門咧好特別。如果驚啲冇嘅氧氣入咗嚟，所以我哋要開，然後閂翻佢。跟住我哋有呢六個，其實我哋唔使咁多嘢。呢個係保護啦。如果冇晒啲氧氣，你可以帶住呢個做氧氣。我入去另一對門啦。呢個係地氈啦，我哋入去呢度。呢度係人哋瞓覺嘅地方啊！呢對門，呢兩個咧整 craft table 啦，佢叫做。跟住呢啲係床啦，呢啲唔使咁多嘢。呢度仲有個玻璃，我就可以出翻去。然後我就入嚟呢度啦。呢度係一架車，睇下你呢度，因為呢度有架車，俾你練下會唔會暈啦。而且要着住太空衣，你先可以搭到呢架車。呢個就係我哋植物嘅沙漠之地，可以睇到佢哋會唔會生存到。跟住我哋講解呢個泳池啦。呢個泳池雖然好細，係黑色嘅，因為太空，所以咧，我哋有個 student agent 啦，佢名叫 agent 啦，佢游緊水啦，應該係。呢度咧係一個睇書嘅地方，同埋可以睇到對面就人哋做緊啲咩。呢個就係 entrance 啦。entrance table 啦，你可以擺嗰啲幾多個或者種。呢個就係如果有嗰啲未來有啲外星過嚟打嗰時，就着呢個盔甲。好咩？我閂翻佢啦。睇下外邊有幾靚啦。跟住你一定要快啲入嚟啊！可能冇氧氣。所以我哋要喺呢度，成日架車會自動喐嘅，成日都。跟住我哋要講解，講到嚟呢度啦。講到嚟呢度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種植艙，我哋會撳呢個掣，撳咗呢個掣，一定要撳咗呢個掣先，然後你就可以去後邊啦。後邊，去到最後啦，你會見到有3個掣，你要撳一個，撳兩個。呢首開始會過嚟，3個撳翻開始，再會撳多下，你係會見到有呢啲會上落去啦。跟住我哋會見到我哋翻嚟，要閂翻個掣，再撳翻，閂翻個掣，再撳翻，再見到佢就會慢慢縮翻啲水走啦。我唔記得呢個都要閂添。啲水就會慢慢乾㗎啦。然後我哋嚟到呢度，翻嚟呢度嘅時，你就會見到呢度有個寶箱開，你就見到64個 last chest，你閂翻佢，咁就得㗎啦。拜拜。